種各樣咧，其實咧都係會話翻俾你聽，要留意一下咯喎。比較嚴重少少啦，我哋都唔特別去講呢一樣嘢啦。比較嚴重少少，可能有啲人會出現失禁啊、胸悶啊等等。因為其實全身上下咧，其實我哋都有呢、都有呢個膠原蛋白嘅需要㗎。咁因為其實胸悶即係心口啦、膀胱呢啲位置，其實都關乎係關節肌肉呢啲系統啦。咁所以 that's why 其實咧都會有呢個膠原蛋白牽涉喺入邊嘅情況嚟嘅。但係嗰啲就比較嚴重少少啦，有少少牽涉咗去呢一個疾病嘅情況。咁所以我都唔特別去講太多呢一樣嘢。普遍嚟講咧，都係皮膚啊、指甲啊、關節位啊呢啲咧，可以話翻俾大家聽。即可能會出現呢一個嘅缺乏膠原蛋白嘅一個情況啦。好，咁咧，普遍嚟講咧，幾時嘅人咧會出現呢一個膠原蛋白量下降咧？正常嘅人咧，其實係40歲後咧就會開始出現呢、個我哋叫做大幅嘅下降啦，膠原斷崖式嘅下降啦嚇。喺20歲嘅時候青春少艾18無醜婦，大家都見到其實有分別嘅嚇。咁一路落去，咁有啲人可能因為生活習慣啊，各式各樣唔同啊，30幾歲可能已經會比較容易衰老得比較快，生得比較急促啲啦。我哋成日都講下，咁開始會見到有少少衰老嘅症狀。OK，咁如果正常嘅人啦，正常嘅生活作息，平時係即係都有一個良好嘅生活態度的話咧，其實我哋通常咧係40歲打後咧，先至會開始膠原蛋白咧係好大幅地下降嘅一個情況嚟嘅。OK，之後咧點樣去補充膠原蛋白咧？OK，有好多人會選擇唔同嘅方法嘅，例如啲乜嘢嘢咧？佢哋會可能會去美容院會做啲膠原咩 BB 槍啦，即係可能純粹係。其實係打，即唔係可以話打，直情係面嗰陣，求其可能俾一少少膠原蛋白嘅一啲嘅成分落嚟啦。咁有啲人咧就會選擇食喎。咁食嚟講咧，最我哋嘅亞洲人嚟講咧，其實花膠啦。雞腳啦，呢啲好充滿膠質嘅食物咧，其實都係選擇去補充膠原蛋白嘅情況，因為膠原蛋白其實係必須要靠飲食咧去補充翻嚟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咧係冇其他途徑咧，即係佢唔會自己生成㗎，你一定要靠飲食咧去補充翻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個情況咧就係40歲打後，我哋流失嘅膠原蛋白快過你組成嘅膠原蛋白。咁所以咧，我哋咧，而你冇係每一日去補充翻呢個膠原蛋白話咧，咁其實咧，我哋個製造量係唔夠流失量嘅。咁所以咧，究竟我哋花膠個謎團就係花膠同埋雞腳，究竟可唔可以幫你補充到咧？咁其實答案係可以嘅。不過你究竟要食幾多花膠，食幾多雞腳，先至可以幫你補充到嗰個嘅膠原蛋白咧？咁呢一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問號嚟嘅喎，OK？因為第一嚟講啦，花膠入邊嘅膠原蛋白，雞腳入邊嘅膠原蛋白，佢哋始終唔係濃縮咗嘅配方啦，佢亦都唔係話真係要係一個最吸收嘅一個狀態啦，俾我哋身體。咁所以其實咧，佢可以幫到，不過佢嘅功效未必話真係咁快嘅，OK？或者係佢要個量真係好多先快，因為有時有好多人就其實我好呢個文嚟講啦，即係營養補充品，其實好多人都會問就係話點解我要食你營養補充品啫？我平時飲食上邊都可以補充到啦，點解我要食你一個橙？唔係點解我要食你維他命 C？我其實食橙我都補充到啦。有問題就係你究竟要食幾多個橙，你先要補充到 catch up 到你每日流失嘅維他命 C 嘅份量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號，大家都唔清楚嚟嘅啊。咁所以咧就引申咗營養補充品嘅嗰個市場嘅勃起就係咁樣原因啦。好，先了解產品之前咧，我哋先了解一下咧，我哋嘅皮膚嘅構成，皮膚嘅組成嚟嘅。皮膚嘅組成咧，其實咧，我哋有分，大家其實可能都有聽過噶，皮膚嘅表層。真皮層啦，即係入邊最底嗰層啦，跟住之後再落就係一啲皮下組織啊、肌肉啊等等咁樣嘅。咁要令到成個真皮層支撐得起啦，即係唔會話冧咗落嚟啦，好似一個床褥咁樣，我哋瞓得耐，我哋個床褥都會冧。而要承接翻成個床褥嘅厚度的話咧，其實咧我哋咧
都要係有一定嘅物件，而呢啲嘅物件係啲乜嘢嘢咧？就係玻尿酸啦，即係我哋嘅透明質酸啦、膠原蛋白啦，同埋彈力蛋白呢兩種蛋白嚟嘅。膠原蛋白咧同彈力蛋白咧，佢哋咧你會見到個圖片上面嘅圓圈咧，就好似佢哋大家會交疊起上嚟，有個交叉交叉交叉咁樣嘅，OK？交叉如果你夠足夠嘅話咧，其實咧後生嘅時候咧，佢係會嗰、個大家嘅關聯係會比較緊密、比較細緻啲嘅，OK？係啦，個問題就係啦。你而家講緊就係你流失得快，你又冇補充的話咧，交叉咧呢啲膠原蛋白啊、彈力蛋白嘅交叉咧，佢哋就會變闊噶咯喎。變闊嚟講，中見唔見到圖片有啲乜嘢嘢？中間佢有啲玻尿酸，佢有啲透明質酸喺度。玻尿酸、透明質酸其實係幫我哋補水嘅。OK，交叉嚟講咧，如果佢越變越闊咧，個嘅玻尿酸咧，其實佢係會流走噶喎，佢 hold 唔到佢哋噶喎，所以有啲人哋就話點解我好似年紀越嚟越大，我好似皮膚越嚟越乾咧？OK，個原因就係你流失彈力蛋白、流失膠原蛋白。OK，你去先做機啊，去做嗰啲咩 Thermage 啊，做 HIFU 啊，冇錯，佢可以幫你生膠原蛋白吓，但係個問題就係生咗之後，點解越做越乾咧？個情況就係佢生咗，但係佢根本佢冇幫你補到水啊，佢 hold 唔到個水，咁所以 that's why 就係呢三樣嘢，其實大家咧佢哋都係相輔相成嘅一個情況嚟嘅吓。年紀越大，你嘅膠原蛋白下降，然之後你嘅水分亦都會下降，咁所以變咗我哋如果你當下唔去補充個膠原蛋白，唔去補充彈力蛋白的話咧，咁其實你係會哪怕你今日係日日敷10塊面膜，搽好多嘢，其實你都係會 hold 唔住。所以點解我成日都會話就係、用我哋嘅 Vivon 用我哋嘅 ICD 嘅護膚品，其實係好緊要，但係個問題係你食入肚入邊嘅嘢都好緊要，因為你哪怕你今日用得非常之好，非常之好，但係如果你要 keep 到嗰個效果會更加耐、更加靚的話咧，其實你必須要配合飲食上邊特別係補充膠原蛋白、彈力蛋白咧呢一個嘅組成嘅，OK？好，咁究竟有乜嘢嘢係會令到我哋嘅皮膚出現老化嘅原因咧？OK，第一樣嘢咧就係紫外線啦，第二樣嘢咧都係紫外線，第三樣嘢都係紫外線。紫外線係我哋皮膚衰老嘅最重要、最重要嘅原因，所以 that's why 就係點解我哋就會話係要成日搽防曬啦，要補防曬啦，要搽得多啦嚇，因為我哋要對抗紫外線，而紫外線唔單單止咧係我哋搽可以對抗到嘅，我哋食都可以對抗到嘅，之後先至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少少。紫外線咧，其實佢可以咧令到我哋嘅佢嗰個嘅chemical 啊，佢個化學嘅原理咧，佢可以破壞到我哋嘅膠原蛋白噶，所以咧膠原蛋白被破壞嘅時候咧，彈性咧就會降低，咁啊產生皺紋，咁所以紫外線係 number one 我哋皮膚有呢一個嘅衰老情況出現嘅一個元兇嚟嘅。好，咁跟住咧，咁究竟係乜嘢係膠原蛋白啊？吓，膠原蛋白嚟講咧，頭先都講咗噶啦，基本上咧，其實佢就係組成到我哋嘅皮膚嗰個嘅真皮層啊，各方面啊，身體啊嘅一啲組成物嚟嘅吓。人體咧佔有嘅嘢咧係總共有30%咧係膠原蛋白嚟嘅，包括就係頭先所講嘅皮膚啦，身體所有嘅每一部分，韌帶啊、關節啊、軟骨啊等等呢啲全部都係要靠膠原蛋白去組成嘅。咁所以 from head to toe，即係意思就係由頭到腳，我哋全部 full body 咧，我哋都要係補充膠原蛋白。而膠原蛋白飲係唔單單只係 target 咗我哋嘅我哋嘅皮膚啊，亦都係 target 埋我哋嗰個嘅身體嘅狀況嘅。好，究竟咧呢度啦，就繼續 carry on 落去啦。OK，咁我咧膠原蛋白嚟講，佢咧就係sorry 啊，呢度有少少點解冇事聽？OK。蛋白嚟講咧，其實咧佢可以幫助到我哋嘅 keep 住翻個皮膚彈性啦，亦都可以幫我哋保濕啦，同埋修復同再生翻受損嘅組織，咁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組成物嚟嘅。
頭先呢一度咧都亦都係俾大家望過啦，就係健康嘅皮膚嘅膠原蛋白啦，同埋彈力蛋白，佢哋嗰個嘅交叉位係比較緊密啲嘅。但係當你個皮膚老化嘅時候咧，你嗰個嘅交叉位啦，係完全咧會放大咗啦，變咗無組織力啦，變咗你 hold 唔到嗰個嘅透明質酸啦，hold 唔到水分啦，所以你就會有兩個結果，就係你皮膚乾同埋皮膚下垂啦。跟住咧，呢個都頭先都有 mention 過啦。誒，邊度地方會有膠原蛋白啊？就係 from head to toe 啦，頭髮啊、眼睛啊、眼角膜啊各方面啊，唔止你嘅皮膚需要，你身體所有嘅組成其實都需要膠原蛋白。所以我哋成日聽到就係話，有人分享一個見證，就係話我哋飲完呢啲膠原蛋白之後咧，其實咧佢唔單止皮膚見好，因為男士其實佢有時可能唔需要膠原蛋白，即係唔需要皮膚好噶嘛。但係有啲男士可能60零歲、70歲嘅屋企人嘅老人家飲完之後，佢發覺嘅關節疼痛度咧係有改善到，因為個重點就係佢唔單止對你皮膚好，佢亦都對關節好。關節痛其實係好多好多困擾好多都市人嘅一個問題嚟㗎，因為咧關節痛其實係一個好辛苦嘅一樣嘢嚟嘅。如果你咧係翻風落雨啊，有時啲尿酸痛咧，其實佢會令到個關節係好痛㗎。所以其實咧，你幫到佢咧，用膠原蛋白幫到佢，其實都係一個 blessing，一個福音嚟嘅呢一樣嘢。所以我就建議大家就係、可能係介紹呢個產品嘅時候，唔單止可以即係講及嘅嗰個嘅護膚嘅情況，其實嗰個嘅關節情況你都可以提點一下嘅。好，我哋啦，講完身體嘅狀況之外啦，我哋可以講一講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嘅究竟呢個產品究竟佢有啲乜嘢咁好啦？嗰個嘅功效，OK？好，咁佢有幾個 point 嚟嘅。咁先講嘅咧就係咧，我哋嗰個嘅成分啦。個成分嚟講咧，我哋有6種優質補充嘅成分，係呢咩咧？咁必須要有嘅就係膠原蛋白啦、彈力蛋白啦，跟住咧就有呢個嘅透明質酸，即係玻尿酸嘅混合。仲有咧就係神經氨酸啦，同埋谷胱甘肽啦，呢一啲咧就係嗰個嘅自由基對抗自由基，即係我哋講頭先我啱啱所講嘅就係內在都可以對抗紫外線嘅一樣嘢。雪草啦，即雪草又係一個好好嘅對抗自由基嘅一樣嘢，同埋可以幫助我哋消炎啦。咁仲有小麥萃取物同酵母萃取物呢一樣種成分落去嘅。講一講你一樣特別嘅嘢可以 mention 一下嘅先，就係啦，韓國咧要生產保健品咧，要貼有呢一個健康補充劑嚟講咧，其實我哋必須要咧係要提供好多功能性啦、規範性啦、安全性啦，喺材料上邊嘅審核咧嘅證明咧，去俾當地嘅政府部門咧，你先至可以被評為係一個保健品嘅單獨批准嘅健康補充劑，並唔係好多補充劑都可以被claim 為一個叫單獨批准嘅健康補充劑嚟嘅，OK？咁我哋嘅膠原蛋白飲咧，其實咧就已經拎咗呢個 cert 噶啦嚇，咁就係 confirm 咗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對皮膚係有一定嘅幫助，係可以亦都可以透過防止呢個紫外線嘅傷害嚟幫助翻維持翻個皮膚健康嘅。咁所以佢喺嗰個嘅點講咧？嗰個 proof 啊，嗰個嘅功能證明上邊咧，佢係喺韓國有一定嘅認證喺度嚟嘅。好啦，咁跟住咧嗰個另外啦，佢亦都有呢一個嘅頭先所講，除咗個防止紫外線之外咧，佢亦都可以幫助我哋皮膚進行保濕嘅。佢至於咧，佢個成分嚟講咧，佢係喺邊度拎嚟嘅咧嚇？有好多人都有問過噶啦。膠原蛋白飲咧，其實咧係佢係咪一個 vegetarian friendly 嘅一個，即係素食者 friendly 嘅一個飲品咧？咁呢個好抱歉啦，都唔係嘅。可能對於有啲東南亞國家，我哋都唔係嘅嚇，因為咧膠原蛋白飲咧，其實佢係用魚嘅魚鱗片咧去做出嚟嘅，佢並唔係魚，佢唔係魚肉，佢亦都唔係豬肉，唔係牛肉，佢係用魚鱗片。魚鱗片咧嗰個嘅 size 咧係會比較再細啲嘅，咁所以吸收起上嚟咧係會更加之好啲。咁所以我哋係用魚鱗片嚟嘅。咁對於素食者嚟講，其實都唔係一個 friendly 嘅一個選擇，呢個就好抱歉啦。
個咧，其實咧就亦都話翻俾大家聽啦，就係、依個魚鱗片咧，其實都有啲人就會驚佢嗰個嘅腥味啊，各方面嘅。咁其實佢都會經過一系列嘅水解啊、過濾啊、脫氣啊、消毒啊，所以佢個腥臭啊，或者嗰個嘅氣味度啊，或者嗰個嘅細菌啊，各方面其實都經過呢一個工場咧去去改善咗佢嘅。佢咧成個配方嚟講，我哋頭先所講有透明質酸，有彈力蛋白、膠原蛋白啦，有透明質酸啦，有生物素啦。彈力蛋白嚟講可以保持翻個皮膚彈性啦，透明質酸咧就可以滋潤翻個皮膚啦。咁谷胱甘肽咧，大家其實都要認識一下呢一個嘅成分嘅，因為谷胱甘肽嚟講咧，其實咧佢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維生素C嘅唔係維生素 C，呢個係一個好強大嘅抗氧化劑嚟嘅。變相咧，其實咧佢對於有好多人嚟講咧，其實佢可能對於維他命 C 啊、維他命 E 啊、維他命 D 啊呢啲比較強比較點講咧認識多啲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哋可能未必會知道嗰個谷胱甘肽咧佢有幾強大嘅。咁變咗咧，其實咧我哋咧。變咗咧，其實咧，高金 contact 佢其實咧係除咗抗氧化之外，亦都可以幫我哋做到美白啦，增強翻我哋嘅免疫系統啦，等等呢個情況。所以頭先就話點解我哋呢一個嘅collagen drink 除咗可以用防曬去對抗我哋嘅紫外線之外，其實collagen drink 都可以係一個內在嘅防曬，因為佢個抗氧化網絡非常之大嚇，兼且再加埋生物素，對於我哋指甲啊、皮膚健康啊呢啲都有幫助嘅。咁呢一個咧，亦都就係話翻俾大家聽啦。其實咧呢一個嘅抗氧化網絡啦，其實你會就係你會見到個蘋果，其實我哋由細到大都會知道呢一個實驗噶啦，就係蘋果一切咗出嚟，你唔做任何嘢的話咧，其實咧佢係會好快會變黃，佢會氧化，其實就等於我哋身體自由基。如果我哋唔做任何嘢，唔俾任何嘅營養佢咧，其實我哋都係好快會有一個DNA 嘅細胞受損啊、損傷啊、衰老啊、慢性疾病等等嘅。咁所以咧。頭先講緊個配方，除咗可以幫你補充到個膠原蛋白之外咧，其實佢都可以幫你對抗自由基。即換句說話講，其實佢對於我哋身體嘅一定嘅健康，一個基礎健康，其實都有一定嘅保養嚟㗎吓。咁呢一個咧，亦都咧就係有一啲嘅研究啦，顯示啦吓，即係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啦，身體嘅谷胱甘肽含量係會下降啦吓。你會見到嘅就係尤其是男性佢哋會下降得比女性為多，因為始終佢哋嘅生活狀況唔檢點啦，所以唔係女性咧先至有權利去飲呢一啲嘅膠原蛋白飲嚟嘅。其實男性都係應該飲，因為其實你撇除咗皮膚狀況之外，你可以俾到抗氧化物身體，亦都可以俾到呢一個嘅關節 support 俾個身體度嘅。咁所以變咗咧，其實男男女女呢一個產品其實都係一個對於佢哋嚟講都係身體有一個功效咯。我哋咧仲有添加咗一個成分咧，叫做 selenium 嘅，叫做鋅嘅功能。咁呢個咧 selenium 咧，其實佢可以咧都係一個抗氧化屏障嚟嘅。咁所以都係啦，就係佢亦都係一個好強大嘅抗氧化網絡。咁就所以對於健康嚟講有一定嘅保護嚟嘅。好，至於有啲人咧會關心咧，就係佢個糖分會唔會好多？因為咧，有時咧你會見到F 牌子啦，即係我哋香港好出名嘅一個日本嘅牌子，佢亦都有一個膠原蛋白口飲好出名，但係佢嘅好講嘅膠原蛋白飲其實都係由日本入口，日本人咧可能佢哋嘅口味比較中意偏甜，變咗咧佢哋咧其實膠原蛋白飲你留意一下咧，佢哋嘅糖分係好高嘅，基本上其實等於一罐可樂咁滯。OK，但係我哋嘅膠原蛋白飲咧唔使擔心。係個糖分咧，幾乎上咧係可能得個1 gram 嘅啫，所以其實咧，糖尿病嘅病人咧，唔係好嚴重窄界，或者係一個比較偏唔嚴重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你都絕對係可以飲用嘅。咁所以咧，佢亦都冇人工香料啦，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都幾健康嘅一個嘅每日嘅 supplement，daily supplement。反正有啲人其實都唔中意食tablet 或者嗰啲丸啊、capsule 啊等等嘅 format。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調轉角度、調轉思維去諗，就係呢個膠原蛋白飲，其實佢唔係真係差嘅，淨係皮膚上邊，其實佢對於身體各方面健康都有一定嘅幫助咯。咁咧，飲用方法咧，我哋會建議咧，每日飲用一瓶嘅，最少飲用一瓶吓。
我自己會建議咧，你最多可以飲用4至5瓶都得嚇，4至5瓶都得，因為咧佢個上限其實係都幾廣闊下嘅嚇，唔使夾水飲用啦，直接打開飲用，飯前空腹任何時間一日入邊咧，其實你都可以飲用㗎，冇話特別真係好strict 去講話就係邊一個時間飲用最好啊，吸收得最好啊，呢個冇做過任何實驗㗎嚇，咁所以就係你只要你自己，我成日即係我自己成日推，其實都可以少少 sharing 啦。before 我做好耐之前出嚟做嘢，其實我個 background 係一個營養nutrition and food science 嘅，我喺度，咁所以其實我接收咗好多呢啲 supplement，我做過之前 supplement 公司，接收咗好多呢啲問題咧，其實都係問哇，究竟我每一日係幾時邊一個時刻去服用咧，先至會最吸收咧？其實呢個係冇一個 definite 嘅答案嚟嘅，只要你身體，我成日都話啦，你身體係 feel good 嘅狀況底下去飲用，其實你係最吸收得到嘅，因為你只要係你個人舒服，食得舒服，其實你身體先至會 react 得更加好嘅。OK，咁所以我會建議就係啦，任何時間都可以飲用，除咗糖尿病嘅病人，如果你真係要飲用嘅話，我會建議你咧。就係喺錯開翻你食完飯或者食完水果嘅時間去飲用，因為避免血糖咧再額外加多咗個負擔俾佢，會突然間拉高咗、升糖咗咁樣嘅。咁另外咧就係你有腎病嘅病人唔建議飲用啦，因為佢膠原蛋白佢個蛋白質比較豐富，佢個腎臟未必負荷到，咁所以腎病嘅病人我哋唔建議你去飲用嘅。咁你跟住咧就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就究竟呢一個膠原蛋白適合咩人飲用啦？基本上其實你係適合任何人飲用，男士女士又好，你只要有需要嘅，其實你都可以飲用嘅呢一個。OK，咁啦，跟住咧第二個產品啦，要講嘅咧就係我哋嘅 Deep Top Plus 啦，我哋嘅一個嘅大家成日都認同佢就係一個可以幫我哋改善宿便啦，改善呢一個嘅嘅情況嘅。咁咧第一嚟講啦，就係其實但係你可能 target 嘅就係覺得佢係一個改善腸道健康嘅一個嘅產品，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其實唔係嘅，因為點解咧？因為要講嘅咧就係睇睇呢個我哋嘅免，因為其實呢一個產品其實都關乎我哋免疫系統嚟嘅，OK？我哋嘅身體免疫系統咧講緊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咧嘅一個防禦系統嚟，防禦 system 嚟噶嘛。咁佢可以 identify，可以識別到邊一啲嘅係一啲身體嘅細菌啊，唔啱嘅嘢啊，對於身體嚟講，咁佢就會開始有反應，然之後剔走佢嘅。身體咧大約咧70%嘅免疫細胞咧，冷知識係坐落喺我哋嘅腸道嗰度嚟嘅，所以咧。第一時間啦，70%喺腸道，然之後30%咧就喺我哋嘅即係上呼吸道啊呢啲，或者身體嘅血液嗰度等等嚟嘅。所以咧，我哋食錯嘢好快會出現一個反應，因為我哋嘅腸道開始會幫我哋隔走呢啲唔乾淨、唔舒服嘅嘢嚟嘅。OK，腸道咧係人體入邊咧最大，除咗皮膚之外咧，係我哋另外第二大嘅器官嚟嘅，亦都係我哋最大嘅免疫器官。咁咧，我哋咧腸道入邊咧係有各種唔同嘅菌類啦，有好菌有壞菌啦，所以你便秘嚟講啦，佢會令到我哋嘅腸道嘅好菌失衡嘅。咁如果你串聯翻所有成件事咧，Toplus 咧佢可以幫你改善到便秘嘅問題。In another way 咧，其實你嘅便秘問題改善咗咧，佢個壞菌會冇咁多，因為你宿便你嘅便便喺個腸道入邊，其實佢會滋生好多嘅壞菌。壞菌一多嘅時候，其實你就會更加引起咗其他嘅免疫問題，例如可能濕疹啊。皮膚敏感啊，口臭啊，會容易有呢一個嘅唔健康嘅情況等等會出現啊，皮膚會泛黃啊等等。咁所以其實咧，便秘同埋免疫系統咧係兩樣嘢係串聯起一齊嘅呢件事啊。OK，腸道咧喺我哋嘅體入邊咧，兼且咧大家要知道認知嘅一樣嘢咧，就係個腸同個腦咧其實係大家相連嘅嚇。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個經驗，有一個好經驗嘅情況就係腸咧係只要你緊張嘅時候咧，你可能考試啦，後生考試嘅時候啦，見工啦，我唔知有咩情況啦，大個之後，總之你緊張嘅時候咧，你就會個肚咧會攣下攬埋一住好唔舒服嘅情況嚟嘅。咁所以變相咧，其實咧佢哋咧係大家咧係有細胞咧去大家係溝通到㗎。所以如果你個腸道唔健康咧，其實咧佢係會影響我哋嘅腦部健康嘅。呢個唔係一個講笑，亦都唔係冷知識，亦都係已經係被證實咗嘅一個科學知識嚟㗎啦，咁所以咧有好多時候你個腸道唔健康咧，你個人諗嘅嘢啊，各方面嘅情緒咧，其實都會係冇咁正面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又係另外一樣嘢，撇除咗免疫系統之外咧，對於我哋嘅情緒上邊都有一定嘅影響嚟嘅。OK，咁好啦，有啲乜嘢嘅人會有呢個腸道群族失調嘅原因咧？OK。
第一嚟講啦，你會成日要用抗生素嘅或者其他藥物嘅人啦，抗生素會容易，抗生素唔係容易，基本上其實佢係食得耐抗生素咧，佢會打亂到你個腸道桿菌，因為佢會殺晒你身體入邊好或者壞嘅菌，佢唔識分辨嘅，佢只會殺所有嘅菌嚟嘅。OK，好菌其實佢都係都係菌嚟噶嘛，所以佢會去殺咗佢。壓力、焦慮啦，因為講咗嘅就係頭先腸道就係、你一有壓力啦，有焦慮就會容易屙，會容易便秘嚇，所以亦都會影響到個免疫系統。唔健康嘅飲食習慣啦，高糖高脂肪啦，同埋咧女性嚟講咧，都係偏向容易出現便秘嘅問題，所以亦都會令到個腸道菌族失調嘅。OK，咁所以變咗咧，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提高翻我哋嘅免疫能力，去改善翻我哋嘅便秘功能，又或者肚瀉功能？OK，咁我哋咧就要靠啦，呢一個嘅纖維啦。OK，咁呢個纖維Detox 嚟講咧，其實佢係一個咩嘅成分咧？佢好得意嘅，你有啲人咧會就係會覺得就係話咁多粒粒，我使唔使中水去咬碎佢，或者啲嚟食嘅咧？唔需要，你只需要咧倒落口配一大杯清水去服用就 OK 噶啦嚇。入邊包括咗嘅啲乜嘢嘢咧？有幾樣好重要嘅成分嘅，有一個叫鋅嘅功能成分，就係對於我哋嘅免疫系統同埋細胞分裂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成分，佢係幫助 maintain 住我哋嘅免疫系統正常功能嘅。而第二個成分咧就叫做洋車前子，洋車前子係一個好天然嘅一個嘅纖維嚟嘅。OK，每一條嘅 Detox Plus 咧佢有4 gram。3.9啦，其實3.9 gram 咁，我當佢4 gram嘅一個嘅纖維。OK，洋車前子佢除咗可以幫我哋咧改善咗宿便之外咧，同一時間咧，佢亦都因為咧佢吸收咗落去我哋嘅腸道啦，飲水服用啦，佢會黐住啲壞膽固醇嘅，黐住咗一啲壞膽固醇，然之後咧到最後你排便嘅時候，佢會將你呢啲膽固醇咧排埋出去。所以如果你有膽固醇比較偏高界嘅人，咁我哋都會建議咧，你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咧去改善膽固醇嘅，因為咧膽固醇雜界嘅人其實你係好大功能咧，係可以咧透過飲食上邊嘅調控啦、調整啦，唔需要食藥咧，都係可以改善到呢一個嘅情況嘅吓。好啦，咁頭先講咗啦，羊脂甜子嚟講咧，其實佢咧係屬於一個非溶性嘅膳食纖維嚟嘅。咁什麼叫非溶性嘅膳食纖維咧？就係你食咗落肚，你飲咗水之後咧，佢會變成一個啫喱狀嘅。OK，一啲好啫喱、透明嘅啫喱嘅。咁佢做嘅嘢咧就係幫助可以增加翻你嘅糞便嘅體積啦。因為糞便要有一定嘅重量先至可以刺激到賺到我哋嘅腸道，刺激到我哋嘅腸道，話翻俾我哋嘅腦部聽，我要去屙便便啦，我要去廁所啦，我要去屙廁所。你嘅糞便如果體積唔夠大咧，其實佢做唔到呢一樣嘢嘅吓。咁第二咧就係佢亦都可以幫助軟身翻我哋嘅大便啦，令到佢更加光滑啦，更加容易排到出去嘅。OK，咁所以咧佢最主要嘅功用咧就係呢一樣嘢啦。好簡單嘅一啲產品，但係成分係好簡單，但係道理咧就係比較唔可以話好複雜，但係佢可以做到好多樣嘢嘅。OK，咁而另外啦，我哋亦都添加咗一啲叫做花菇發酵萃取物啊、植物萃取物啊，好似生薑、生椒、肉桂加落去嘅原因係啲乜嘢嘢咧？大家都應該知道，韓國嚟講咧，其實以前好耐好耐之前啦，一個歷史知識都係屬於我哋中國嘅一個領土入邊嘅一個地方啦。OK，肉桂呢啲比較偏辛辣嘅嘢咧，其實咧以前嘅人咧係會用嚟咧係做一個消炎嘅作用嚟嘅。OK，咁所以變咗咧，其實咧有時講緊咧就係我哋嘅腸道咧有時唔健康有宿便嘅情況，其實都會出現一啲發炎嘅情況。咁所以 that's why 咧，我哋就加呢啲情況落去咧，就希望咧可以幫助咧去調控翻呢個嘅腸道嘅炎症等等啦。好，咁呢啲咧，其實咧都係講緊咧，就係應用咗嗰個洋車前子之後咧，嗰個嘅一啲嘅 clinical study 啊，頭先都講咗，就係個糞便重量增加咗啦，排便頻率增加咗啦，減輕屙便便嘅時候嘅唔舒服啦，同埋降低糞便嘅硬度等等啦，應用咗8周嘅受試者，咁22位嘅年齡介乎40至75歲之間有排便困難嘅男性同女性，咁全部啱啱以上所講嘅4個指標咧，其實都係得到一定改善嘅。誒產品其實就係咁簡單嘅，OK。但係咧，有幾樣嘢要注意一下。呢一個咧就真係要咧去留意翻，就係嗰個食用時間啦。因為第一啦，我哋咧建議咧空腹去食用2次嘅，OK，每次1包。初期嘅時候咧，唔建議你一次過食2包，因為有時咧你便秘嘅，你便秘得，其實你嘅腸道已經唔係咁理想啦吓。你腸道唔理想嘅情況底下咧，你要俾少少時間去適應嘅。你一次過俾太多纖維你身體咧，第一咧佢會有反效果，佢可能會出現再更加嚴重嘅便秘。產氣產得更加多，令到你個肚脹嘅問題會更加唔舒服啦。
第二咧，或者佢可能引致嘅成因咧，就會令到你嗰個嘅便秘問題變咗肚屙嘅問題。OK，咁所以建議一開始嚟講啦，先用一包，或者甚至乎先用半包嚇，先用半包，令到你嘅腸道咧適應咗先，頭一兩日。OK，唔需要話咁操之過急嘅嚇，呢個慢慢嚟。OK，因為便秘得嘅人其實講緊你個腸道都唔係話特別真係最理想嘅狀態。OK，而第二咧就係點解要飯前15至30分鐘服用咧？因為咧食咗落肚，佢墊咗底，然之後你食飯入邊所有嘅膽固醇啊、油膩嘅配方咧，飲埋你頭先嗰啲嘅洋車自薦飲咗水之後咧，佢會化生成為啫喱。頭先所講嘅嗰啲油分啦、膽固醇啦，佢通通都會俾呢啲啫喱咧可以依附住，然之後就排出體外嘅。呢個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咧就係佢亦都可以 mix with 埋你頭先食飯嘅嘢，食咗飯嘅嘢，然之後咧變成便便咧，再更加容易排出體外嘅啊。第二，要用和溫水或者冷水去送服，因為我哋就其實唔係咁中意熟冷水嘅，咁所以建議就和溫水啦，避免熱水啦，因為熱水會破壞入邊嘅成分啦。同埋重點嘅嘢就係要飲多啲水嚇，每日1.5至2 2 lit。換句説話講，其實就係我哋每日嘅8杯水，因為你飲水唔足夠嘅話咧，其實你嘅洋車電子殼咧係唔可以膨脹嘅，唔可以膨脹咧就會變咗佢塞住咗你個腸道啦。你飲足夠嘅水咧，佢就會膨脹，同埋佢就會令到佢個 size 咧係變咗40倍咁大嘅。咁佢變大咗，咁亦都係俾到我哋嘅 signal，我哋嘅腸道就係話喂，去廁所啦，去廁所啦等等。所以用呢個產品咧，飲多多水係好重要，建議大家記得一定要飲多多水啊嚇！人飲用咧，大家嚟講咧就係便秘人啦，一個禮拜可能其實你可能話每一日同我講，你其實都有 poo poo 去㗎，有到便便去㗎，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屙唔屙得清啦，因為有好多人其實屙唔清嘅，其實屙唔清嘅人其實你都係屬於有排便困難嘅人嚟嘅。你平時食唔夠嘅蔬菜嘅人，我哋一日要食25 gram 嘅纖維量，等於就係3碗嘅菜啦，即係我哋平時亞洲人食嘅3碗嘅菜啦，加2碗嘅水果啦等等嘅，你食唔食得足夠啦？你食唔得足夠嘅話，我哋就你要去添加啦。一日咧一條咧就係3.9 gram，你當4 gram，所以其實你除翻開你自己有數得計㗎嚇呢樣嘢。咁同埋就係可能就係需要因為腸道健康而影響到有個免疫系統嘅人士咧，咁我哋都非常建議咧你去使用呢個 Dip Top Plus 嘅，OK？咁呢度咧亦都就係最後 round up 啦，就有少少呢個關於Detox 嘅獎項嘅，咁所以咧就產品咧頭先所講咧就係食用身體落去嘅產品咧，其實個知識咧係需要好多好廣泛，先至可以去推介俾朋友嘅。咁所以就係記得食落肚嘅嘢係要安全啦，要有效啦，我哋先至係有呢一個信心去推介俾人嘅。咁所以大家多多科普，多多做多啲功課，唔明嘅可以隨時 send 翻個 email 嚟問我哋都 OK 冇問題嘅。好。今日咧，我哋嘅產品說明會咧，我哋就到呢一度嘅完結啦。咁我哋